呢邊就齋拉腸，蠔租唔貴喎，豬腸碌8蚊。西華路佢冇落豉油嘅，我記得係。總之凍嘅啦。最好食呢度。最好食今一次。接落嚟啊，不定一碗粥先。喺陽江啊食嗰次。之前買咗個榴蓮，仲擺喺呢度，成架車都係榴蓮味。老婆又話唔好冚住佢喎。呢個喺湛江買嘅，好似就係煎豆腐角啦，樣樣有啲。佢呢個係。哦，原來咁啊，仲有煎嗰啲芋頭㗎、番薯啊，呢啲味好特別。淡淡肉咯。黃鮮血又有啦。仲有黃鮮血㗎。呢啲黑色嘅。係喎，牛肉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9點鐘，我哋嚟食早餐。琴晚梗係瞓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同埋呢一個，我暫且將佢稱之為度假村啦，其實都唔算度假村嘅。民宿啦嚇，其實入住率好高㗎。大家睇下後邊嗰啲車，同埋先頭我哋落嚟咧，同一部 lift 咧係有其他人㗎。咁幾好啊，即係唔會話人都冇個咁好怕嗰種㗎。唯一切都係得益於咧，佢當地消費夠平，好多人咧係真係會嚟呢度置業啊，又或者係租一個月咁嘅咯。而且亦都見到有不少廣州嘅車輛㗎嚇，係都幾多啊！呢度已經算少㗎啦。我哋住21，樓上30，仲有30。咁又有觀眾問啊，我真係唔係賣樓啊，我冇回佣收嘅。喺呢度買咗，我哋琴日問過人啦。就話當地人佢係最貴要50-60萬㗎，咁啊如果投資人會買嗰啲嘢，平咧就29萬。當佢啊有價講25萬。係啦，講埋25啦，我當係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真係買咗咁先算，你冇理由長期企喺度住㗎嘛。咁咧你就要交俾人託管，咧佢有啲託管公司嘅。咁啊託管咗之後咧，就佢啊要收翻一啲服務費。咁究竟係租唔租得出都收咧？咁我真係唔知啊，我都冇問過，我亦都唔想去問。但個程序就係咁噶啦。即係佢呢度係嗱，佢冷氣機都裝咗幾多啊？係啊，還可以啊，比想象中好，係咪？比想象中好啊。比想象中好。哇，都着咗好多燈。係啊，着咗好多燈啊！去到咁多次咧，呢度算兜燈㗎啦。係啊。嗱，仲有啊靚仔喺度嚟直播賣樓添。冇錯，佢就喺度直播賣樓，係啊，真嘅。我已經見佢直播咗好耐㗎啦。咁嗱，我哋就假設下真係喺度買咗先，我哋唔會買嘅。琴晚個老婆講起，但係如果真係買咗嘅話，其實1年之中只有半年可以使用㗎咋。會有人嚟住嘅，平時冬天嘅話，半年肯定冇可能。吹到頭甩計甩。大概係可能2個月咯。係啊，夏天啊，暑假嗰陣啦。2個月咯。但係唔係成日滿租㗎。係冇可能係滿租，花園酒店都唔滿租。2個月已經好好㗎啦。係啊，即係1年之中2個月係。租60日租得出去。租即係1年租60日咁計咧，都係6-7千蚊啊？係咪計錯數啊？係咯。1000蚊，咁你咪100-150蚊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真係幾千蚊㗎，萬零蚊租1年收，平時嗰啲就。又要交管理費俾業主喎，萬零蚊都差啲啊！因為仲要俾管理費又。同埋呢個咧，佢係公寓形式嚟嘅，公寓咧就70年嘅使用期。咁使用期之後咧就唔會話收咗佢拆晒佢，70年之後邊個知啊？第二最多補地價嘅啫，就唔會話好似有啲觀眾講廣州嗰啲屋，如果買咗70年之後會唔會夾硬逼你就冇可能啦，黐線嘅咩？就補地價啫嘛。好稅嘅啫嘛，問題就係太多啦，後邊仲有一片一片，呢度已經係算係最好，因為望海啊。我哋又見到有旅遊巴士嚟到啊，南海大瀝嘅一個幼兒園嗰啲老師過嚟呢度遊玩啊，佢哋會叫團建啦，巴士停咗喺嗰度，未喐過。又翻咗嚟啦，我哋嚟食早餐啊！咁啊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就會購物咯，大採購，買啲翻去俾個女食又得，自己又食下又得。嗰啲咩魚仔啊、醃好咗啊嗰啲咧，平時當零食。呢幾檔琴日已經睇過㗎啦，又有腸粉嗱，前邊嗰檔最多人，就去啲人多嘅，咁得唔得咧？呢檔就冇乜人。老婆咧就想去飲早茶，乜行就喺呢條路行嘅啫嚇。各位觀眾啊，以後翻到嚟呢度遊玩咧，如果你唔想行或者懶咧，總之就唔想行咧，
租嗰啲電動自行車慢慢兜。咁如果你話人係比較多嘅喎，又有啲長者喎，咁咧就開架車係會好啲。食個早餐幾多人食？呢度好啊，不過老婆唔想食呢啲咁解嘅啫。咁啊，佢想飲茶，幾開心啊！食得。哦，蠔腸粉啊！咩食咧？呢度係早餐店。海鮮米粉。齋米粉，呢邊就齋拉腸，蠔租唔貴喎，豬腸碌8蚊。9點鐘咧已經開始好多人喺度嚟購物啦，哇！好蝦蟹粥，先頭我哋喺酒店開車過嚟，開咗3分鐘，咁一陣就到啦。路邊停車又都幾方便嘅，但係就唔好亂咁停就得㗎啦。咁同埋咧有幾間咧喺斜對面啦，飲茶嗰啲就唔好啦，都係嗰啲預製嘅啫。反而當地人飲茶嗰啲就唔錯。咁啊，但係見到有豬腸碌咁啊，所以喺度食咯。叫耀宿老字號早餐，佢係專門做早餐嘅。琴晚經過都見到㗎啦，專門做早餐嘅。因為坐住好多人食，咁啊夠膽食。跟緊嗰啲阿姨喺度購物咯。錯啦，係臨時決定嘅。如果咧行路嘅咧就食呢間，如果係有揸車咧，後邊村仲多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揀翻啲即係比較適合我哋觀眾嘅，唔係個個有揸車噶嘛。咁啊呢度啊，據說後邊村近市場嗰邊仲多。呢度係唔需要揸車嘅。呢個位置就唔需要揸車嘅。你行啊，或者踩部單車。係有一部共享單車啊。共享電雞。媽媽又帶埋啲小朋友嚟，幾個老友咁啊過嚟呢度玩。我哋啲廣州人啊、佛山人、順德人啊，尤其係佛山、順德應該少啲嘅，最識玩㗎啦，口又精喎。計過都草都唔生啊！大家有睇我哋影片就知嘅，即係嗰種感覺就係冇理由明明可以買平嘅要去試貴㗎嘛，係嘛？越嚟越多人啊！仲有啲蠔仔，有啲蠔仔，係啊，3隻蝦，咩都齊。佢係呢隻細嘅蟹仔，個豬腸碌，仲有豬腸碌，呢個就係豬腸碌啊！豬腸碌8蚊，好似係嘛？有一種感覺就係去到番禺咧，番禺又係有嗰個叫做蘇記美食，試下正宗豬腸碌啊，真係正宗啊！啲蟹仔。仲有呢啲咩嘢蠔仔？上次我喺閘坡食過，閘坡嗰個同呢個差唔多啊，但係感覺呢個新鮮啲，同埋喺西華路食過，西華路嗰個就同呢個比咧，距離就有啲大啦。呢個咧係熱嘅，即係最起碼唔係凍啦嚇。咁啊碌咗中間咧係一啲粉嚟嘅，包住嗰個蔬菜。咁然之後咧就揼咗好多芝麻，點少少蒜蓉辣醬，一啲都唔辣嘅，溫溫地唔算凍。上次喺西華路食到嗰個接近2罐，嗰種感覺，食過咁多次呢個最好食。係，佢有啲香味，入邊有啲香料咁樣。佢裏邊有啲芽菜好健康，整得最好今次，食過咁多次，呢次最好啊！嗰啲豉油又夠多，之前食過西華路佢冇落豉油嘅，我記得係。總之凍嘅啦。最好食呢度。最好食今一次。接落嚟啊，不定一碗粥先。喺陽江啊食嗰次。喺閘坡嗰次係一般啲啊。粥咧就係呢種有咩海鮮啊掟啲落去，樣樣有啲咁，又有蝦又有蟹又有魚仔，魚蝦蟹粥係一樣可以夾得散嘅喎。散咗我整開睇。佢有啲芽菜喺入邊，咁啊再嚟搭住一啲粉咁樣。哦，仲有乾瑤柱同埋肉啊，呢個瘦肉。因為啲芽菜。陽江嗰次啊，麻麻啦。係啊，閘坡呢度都係陽江，閘坡嗰次就一般啲。如果佢閘坡，真係強烈建議嚟呢度。係，唔閘坡，寧願嚟呢度。我哋去過睇過嗰啲遊樂。嗰啲水上遊樂場啊，所謂嘅又唔好玩，睇見又貴喎，停車仲好麻煩添。我講個古仔俾大家聽啊，
嗰部車咧，今次開嚟嗰部車，嗰次喺閘坡係撞咗嘅。不過因為開得好慢，所以啊就揾唔到撞喺邊度哦，佢係冇都唔叫。係，佢褪車嘅時候咧，佢嗰度冇燈個停車場，黑掹掹啊！黑掹掹咩都睇唔到，咁咪掂咗一下。唔到啊！係啊，即係開3公里、2公里嗰種嘅啫。我都識掂唔到。嗰邊一齊啊！呢個好食。沙扒灣好玩，哇！幾開心，翻張靚相咁啊，夠晒開心。無論從消費到遊玩嘅過程都冇乜壓力，唔會話揾個停車位揾極都冇啊。去邊又驚俾人坑啊！係啊，又驚俾人哋屈你錢啊，買咗啊點樣冇啊嗱？琴日第一餐又唔會啊，嗰個蝦同市場差唔多啫嘛。市場都貴啊！係啊。市場就唯獨加工嗰度就都唔會啊！人哋收你個30蚊嗰兩碟嘢，唔使賺錢啊，係咪？俾張台你食，煮俾你，其實又唔貴。反而咧樓上嗰個6蚊嗰個，我覺得肯定係好多隱形消費。係啊，不過冇上過唔知啦嚇。隻蝦好鮮，非常鮮。有啲蟹仔，咁啊，等下咬下啲汁啊，食下啲味道嘅啫。食味道嘅。食味道嘅，唔係食肉嘅嚇。係啊。琴日嗰個瀨尿蝦，今日可唔可以再買啲翻去俾個女食下咧？我哋接落嚟嘅計劃係咁嘅，咁啊，我哋會喺呢度逗留到12點前啦，12點前去退房㗎，11點零咁樣就走啊。我哋會喺度買啲手信嘅，或者甚至乎再海灘行都唔出奇嘅，因為有開車啊嘛。到最後咧，就翻去路上可能經過開平關士煲仔飯嗰度食個午餐，不過到時再算嚇。要睇我哋喺呢度食咗幾多嘢，買啲大樹菠蘿啊，買啲番薯啊嗰啲咧。最後雞蛋腸粉都嚟埋啦，等一等先啊，食埋呢個豬腸屋。喺度聽下啲廣州叔叔講去邊度玩，我哋嗰啲題材咧就係咁嚟嘅。佢哋講緊西華滷味。係啊。哇！好多廣州嘅喺度。試下啲腸粉。哇！雞蛋腸係最考功夫嘅，因為雞蛋熟嗰頭係會老嘅。好鬼鮮味。再呢幾日又唔係好曬喎。都好食。全部係本地嗰啲做法嚟嘅。估都估唔到。我都話西華沙扒灣係好多廣州人。係。撞口撞面都係。4、5部都係嘅，係粵 A 嘅。好多手信，買啲紫菜好冇？有唔辣又有魚仔、啲蠔豉仔、淡菜嗰啲都唔叫蠔豉，細細粒嘅。有啲魚仔嗰啲蒸肉食咯，可以。都係咩魚嚟㗎？呢個嗰啲咩馬頭魚啊？係嘛？佢個頭好似隻馬咁。抽晒真空咁咯。我哋行嘅時候咧，就好多嗰啲奶茶鋪啊、炸番薯鋪，而家朝頭早人哋未開門。喺對面嗰一行啊，番薯帝國，琴晚見到都爭啲想買，而家未開門，唔知買唔買到。咁咩啊？呢度又唔係食嗰啲啱先嗰啲。都係差唔多啦。係差唔多啦。呢度就係冇蝦。要開始開工啦！呢度最尾走嗰陣，再揸車嚟買個都得。買個椰子凍翻去俾個女。哦，咁嘅顏色68蚊一斤。大嘅青口，幾大粒，後邊係蠔豉就細粒啲，68蚊一斤。鮑魚乾呢個會唔會係紅衫魚魚乾咧？所以都有好多風喺呢度。同埋琴日見到有啲野生嘅五指毛桃啊，係咪？係啊。咁咪就細嗰隻咯，又平啲。呢啲就大粒啫。哇！大樹菠蘿乾咗嘅，28。反而芒果25，你想買邊樣咧？都係平時買翻去零食咁啫嘛，菠蘿乾啦。一粒得唔得？
試咯。等佢試一粒啦。細得啦。35蚊俾你住。好嘅，好鬆化。好鬆化，1斤啊。老闆娘越買越多啦嚇，再買蠔豉。煲湯同埋煲湯就細隻，就買細隻。都可以。煲湯嘅啫都係。嗱對面又有啦，已經開檔啦呢檔番薯王國開咗炒緊啦喎，買埋個椰子凍俾個女啊，等埋佢高興係啦。之前買咗個榴蓮，仲擺喺呢度，成架車都係榴蓮味。老婆又話唔好冚住佢喎，呢個喺湛江買嘅好似係。喺高州買嘅係啊，化州都唔記得，諗到都。早開門，炸番薯有15蚊，有15蚊細份得啦，大份20。哦，已經做好一輪啦。哇！呢個係大定細啊，靚女？大嘅，咁啊要份大嘅咯。要份大嘅嚇，好。呢個咧就買俾個女嘅菠蘿凍，哇，飽晒都得啦，好多份量。翻嚟先食啊？呢個翻去先食，我唔識啊。呢邊咧就喺度做緊嗰個番薯啦，老闆娘喺後邊。沙扒灣咧少咗好多嗰啲特產店，就變成呢啲餐廳啊，坐喺呢度咁樣買啲小食。咁架車咧就停喺對面啦。想過去攞杯水又攞杯水啊，好舒服嘅。椰子凍好啲啊嚇。肯定係啦。我未食過估啫。但係呢個咧就拎得翻廣州。呢個都可以。可以啊。但係椰子凍啊，嗰種味係純啲。即係琴晚嗰個。我俾個老婆挖成咁，我都試一羹，既然都係。佢應該係嗰啲大菜糕咁樣嚇，係幾好嘅佢又，真幾好。個擺街邊咁嘅。呢個就係10蚊一番份薯，嗰個年代。炸番薯，佢上邊有隻小椰絲。個就要入到嚟家。以前係擺街邊做嘅。係啊。整一嚿大嘅啦。佢有少少類似拔絲咁樣感覺，但係再撒啲椰子蓉上去，好熱啊！咁啊，等陣先啦。沙扒灣就係一個咁嘅地方，有海灘，有免費嘅，有收費嘅，收費好似20蚊。我哋唔去月亮灣。咁咧亦都有呢啲坐喺路邊，好似我而家咁咧，買份小食，又或者喺街邊嗰度食個早餐，就係我哋廣州人啊，或者佛山人啦嚇，低配版嘅泰國咁啊。心目中嘅泰國唔算低配喎，係比性價比高。性價比好高呢度。即係你可以去嗰度飲一個早茶。幾開心嘅，試下啦，應該得啦吧？呢個當地特產。今日係星期日係咪？今日啲人就買啲特產酒，可能1至5係少人啲。其實咁嘅，我覺得咧，因為佢哋都係退休嗰啲叔叔阿姨啊、長者嚟嘅退休人士。我諗咧，星期一到星期五咧都唔會突然間冇晒人，即係肯定會少啲，但係唔會突然間冇晒。星期六咧又多嗰啲情侶啊，係啊，或者自駕。1至5咧就好多嗰啲退休人士。我哋對住海灘瞓覺，一瞓打開就係海嚟。同埋琴晚我哋去嗰個夜市嗰度咧，佢冇俾到房地產商參與落去啊！而家參與咧，一圍住收錢就變咗好似閘波咁，就冇。琴日我哋去到嗰度，到最尾咧，因為音樂太大，我好多都影唔到啊。燒烤咁大多數都係5蚊嘅啫，咁啊有啲貴啲嘅也就係20蚊，即係炒個粉咁樣都係10零蚊。咁樣人哋先願意消費坐喺度，而且咧佢個篝火晚會又唔使錢嘅，你中意1分錢都唔使，坐喺度睇人玩又得。你中意飲杯啤酒仔咁樣就係7蚊一支，我記得睇見係6蚊定7蚊一支。7蚊一支，買5支送1支啊！仲要買5支送1支啊！又或者買燒烤又得，好舒服。就係可能個沙灘呢邊就冇咁靚游水，即係冇話水清沙幼嗰種感覺，但係都係游得到嘅。琴日大家都見過啦，一樣有人游水嘅。講到底就係食嘢好緊要。係有美食嘅地方，對於我哋嚟講先至係最重要嘅。喺廣東人，特別係廣州啊，食多嚿啦，哇，好大嚿啊！呢個好食。
你兩隻味嘅喎佢。兩隻味嘅咩？嗯。哦，咁我擺翻低啦呢個，我點未食過？有兩隻味嘅。夠我食翻啦，等陣試下呢個。你要夠啊？紅番薯。紅番薯，好似呢邊啲番薯好靚喎，湛江一點紅喎，有番薯出產。揾唔到，就喺呢度先有。沙扒灣限定呢個好似。到嚟唔夠聽到好多廣州話粵語，仲多過西華路。西華路係好多遊客講普通話，正常嘅呢度多過講粵語嘅人多過西華路。上佢時候翻酒店啦，該買齊。早幾日有一集影片咪同大家講過話退休年齡啊延遲嘅。生活咧好喺茶樓。而家我哋又見到好多阿姨都退咗休啦，反而又見得叔叔啊少啲啊，男性退休係遲過女性嘅。咁啊退休咧生活咧就係咁樣樣啊，可以周圍去玩，周圍去食。其實啊都係對個社會有推動㗎，係咪先？有消費啊嘛嚇啊！好啦，等我哋退休嘅時候再嚟過啦嚇。我哋而家翻酒店，差唔多11點，我哋退房啦。我哋咧就會開平食個煲仔飯，因為有開車嘅原因咧。就可以去，因為我係食過一次啊，老婆未食過。今次我哋就過去試下佢咯。出發要2個鐘頭，我去到大概1點鐘度啦。差唔多。同埋咧落起毛細雨，呢個度假村都唔錯嚇。如果下次再嚟嘅話，如果到時都仲有做，又係咁嘅價錢咧，可以再住。係嘛？下次先講。你冇都有嘅，因為佢有其他村民嗰啲補充啊嘛。即係你如果佢太貴，我寧願食住村民嗰啲㗎。離開沙扒灣啦，我哋沙扒鎮啊，呢度係幾好玩嘅，其實都。以往好玩。係咯。仲有一啲大部分嘅遊客咧都係嗰種咧退休工人啊，即係退咗休嘅咁樣。全部都因為啲學生嘅就翻工啊、翻學啊咁。琴日我哋係尋晚我哋喺呢度食啊嗱，仲有人食啊嗱，仲有啊，因為點啊食啊？因為咧食埋先至翻，食埋先翻去噶嘛。呢個星際我哋住過，睇下旅遊巴，粵 Y、粵 E、粵 A， 大部分都係呢兩，就係粵 A 同粵Y 最多，即係廣州、佛山最多。廣州、佛山最中意嚟呢度，一個旅遊小鎮，真係靠旅遊嘅呢個小鎮係。如果你係淨係靠打魚嘅，村民消化得幾多啊？日日食。前面高樓大廈嗰度就係月亮灣啦，即係離沙扒灣有段距離嘅都。係啊，以前坐嗰啲三腳雞咁樣去月亮灣，咁啊包部車一日。20蚊定幾多咁樣一日？哦，唔係依度，再前啦，依度係賣樓嘅啫。依度碧桂園月亮灣。依度月亮灣啊，碧桂園月亮灣就係依度啦，要俾錢㗎。要俾錢嘅。係啊。度假村。碧桂園給你一個5星級的家啦，就係嗰啲樓嗰度啦。嗰度就係月亮灣啦，要俾錢嘅，停車又要俾錢，游水又要俾錢。咁啊，你中意仲可以買樓嘅，我諗應該嗰度都賣晒嘅翻。哇，完全睇唔到，開住雙閃嘅前面嗰個樣。要開雙閃。完全睇唔到啊，高速，而家開緊110公里啊，116。90幾㗎。90幾啊！哇，大佬，好大雨啊！陽西啊！仲陽西嘅啫嚇。係啊，即係仲喺陽西嚟。呢度開咗大概係未夠1個鐘啦。80
84蚊係由嗰個沙扒灣係一路嚟到開平，即將靠左上斜坡，赤坎啊西珠公里。夠將呢兩位集埋一齊嘅，就真係只有呢度啦嚇，梗係食煲仔飯啦，專程開車，黃鱔牛肉煲仔飯22，黃鱔煲仔飯20。你今朝係11點開車係嘛？依家咧爭少少就1點啦，咁啊路上就都算好行，但係唔夠嚟嗰日好行咯，所以咧開得都幾快嘅。我哋去開平已經上嚟㗎啦，但係上一次咧係咁啱撞正端午節。超級多人開車開到個人懵晒，咁啊冇過嚟嘅。其實喺呢度開車去開平大廈咧，15分鐘都唔使，12添嘅其實係啊，10零分鐘㗎咋，10幾分鐘㗎咋。咁啊，大家以後各位啊鄉里啊，真係喺微谷翻到嚟咧，我翻去開平咧，打架車過嚟呢度食啊，唔使你好多錢嘅啫嚇。上嚟就係煎豆腐角啦，樣樣有啲。佢呢個係。哦，原來咁啊，仲有煎嗰啲芋頭㗎、番薯啊。上次我哋食嘅唔係啊，淨係得豆腐角啊。哇！呢個係牛肉煲仔飯，後邊呢個咧就係黃鱔煲仔飯，依冇嚟賣咁喎。等一等先嚇。呢一個咧就係苦瓜炒牛肉，唔好見佢咁快送上，其實佢苦瓜切到幾薄。另外咧，江門啊、開平啊、台山呢邊啲苦瓜好靚嘅，道院嗰邊啲苦瓜，呢個係咪我梗係唔知啊？但係近嘅應該都唔會做得差㗎吧。另外呢個咧就係黃鱔加牛肉嘅煲仔飯，呢啲咧好食就歸好食，都唔係最精彩嘅部分。最精彩嘅部分咧就係啲飯。等一等先，咁樣嘅，哇！嗰啲黃鱔咧係嗱。起晒骨嘅，原來有嗰啲湯㗎喎。係啊，佢呢度啲湯都好好飲嘅。試條黃鱔，哇！如果你喺高速啊，食個杯麵，黃鱔啲味好特別，淡肉啊，淡肉喎。黃鱔血又有啦，仲有黃鱔血㗎。呢啲黑色嘅係喎，牛肉，啊黃鱔比牛肉咁好喎。呢個等一等先嚇，太心急唔得嘅。試個豆腐角，專門開車過嚟抵唔抵？個老婆一路講話唔值得咁樣開，梗係值啦！你試下呢啲。先諗住喺高速邊嗰啲。唔係，我原先咧，都好食，去恩平啊嗰啲都好食，但係呢度我食過一次啦，真係唔錯。而且咧食完之後咧，有一段時間咧，廣州煲仔飯都睇唔上眼，即係要過咗好耐啦先至去食嘅咯。講下豆腐角，佢咧係中間嫩嘅，邊呢啲咧。就好脆嘅，即係外脆內嫩就係咁樣。一腳有蝦呀，辛苦。哇！而家開平多嘢食。開平多嘢食得又啱我哋食。我哋好經常咧去玩咧，經過開平。一路往西邊咧，嗰啲食物咧，好似更適合我哋喎。肇慶都算往西邊咧，佛山、順德啊，肯定係西邊啦，南海啦嚇，好多嘅。東莞係難揀啲啊，得燒鵝。豆腐角。啱先嗰度。呢個苦瓜都好食，佢係切到好薄，同埋炒到好爽口嗰種嘅，就唔係腍嗰種嘅。咁啊，梗係夠苦啊！再加埋小牛肉。好嘅。雞飯。呢趟美食之旅好啊！其實值得啊，繞落嚟食嘅，完全值得啊！行多咗幾多啊？15分鐘啫嘛。啲米幾靚。行多15分鐘就。開平啲米，抌開高速一轉過去中陽高速，就一落嚟，中就係中山個中，陽就係陽光個陽，一路落嚟。咁喺呢度咧，翻到我哋屋企連埋塞車2個鐘，咁你中間都要唞一唞㗎，係咪先？法律規定都要唞啦。飯你都要食嘅大佬。係啊，都要食飯㗎，唔係翻到屋企1點，即係3點啊！哇，唔得，唔可以。最需要翻到去落高速嗰時又喺度塞車。係啦，再塞埋咁啊4點咯，唉，好辛苦啊！咁與其去高速公路服務區食嗰啲杯麵，不如食下呢啲唔好過。仲可以去個赤坎喎。係啊，
試下啲飯。啲飯絲苗米真係好靚，係啊，呢兜我㗎嘛，主要係啲米真係好靚。做關於菜啊，而且咧今餐就算真係食唔晒都冇所謂咧，都就翻屋企食啲苦瓜啊，豆腐角點解可以做到爆汁啊？佢用慢火煎咯，係嘛？唔好令到裏邊咁容易老晒咯。番薯啊，咁樣煎。最初我哋諗住仲要豆腐角嘅。唔係佢3拼嘅。阿老闆娘推薦，咁啊梗係試下咯，樣樣都有啲。佢呢度咧好有趣嘅，佢係喺條國道上邊咧，咁啊附近咧會有好多大車經過嘅。咁啊，我睇啲社交媒體講咧話係因為啲貨車司機發掘咗呢度，咁啊即係原先佢好食就梗係好食嘅，又要平又要靚啊！咁啊食下食下咧就越嚟越多人知，咁啊而家後邊好多遊客。尤其好多人咧嚟睇碉樓啊，睇完碉樓咁啊過嚟食飯咯。所以吃喝玩樂係一條龍啊，沙扒灣都係咁樣，唔貴，總會有一樣嘢唔貴，咁樣咧就會有客。關子煲仔飯咧喺赤坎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大美食嚟嘅。據說啊嚇，佢哋已經係第5代傳人㗎啦。咁咧，而且咧一路堅持用柴火嚟煮嘅。而家就喺門口有柴火，我哋食飽先至去睇下，再去睇下。不過其實之前都睇過，就真係俾啲柴落去咁樣嚟煮住啲煲仔飯。兩煲都係黃鱔啊，太過寡淡嘅。試過牛肉，試過黃鱔，啲黃鱔幾粗。啲辣椒。呢個牛肉嚟嘅，同埋佢都唔算好多油啊。試下老婆話好辣，煎釀三寶咁好似。係喎，都幾辣喎！哇，辣喎！好啊，食埋呢碗飯咧，我哋係翻屋企啦。今次玩得開唔開心咧？開心過上次廈門。上次廈門咧就睇，即係叫做開眼界，睇下哦廈門係咁嘅。今次咧就去緬懷，因為湛江未去過啊，當去下啫。去緬懷，但係我哋沙扒灣係點嘅？又去食下嗰個高州化州香油雞，係，同埋咧今次同上次去廈門最大唔同咧，就係我哋有好多購物，嗰個大榴蓮仲會拍片俾大家睇嘅，不過可能喺下一集嘅。又買咗菠蘿翻去俾個女食，都係揸車好嚇，寧願有時間一站一站一站玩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我哋翻屋企啦要。59蚊啊！哇，60蚊啊！由嗰個食煲仔飯嗰度翻到嚟要60蚊開平。又嚟到開箱嘅時候啦，老婆咧話要稱下個榴蓮有幾重，呢個咧原來已經有少少熟，喺車上邊已經焗熟咗，冇問題啊！喺個車度焗鬼熟咗啊！咁夠力啊！你好叻開榴蓮喎！哇，係好難啊！好，開箱盲盒定係點咧？可以啦，都唔算話好。110幾蚊啫喎。不過都好似呢度中間冇咩肉。開埋再講啦。呢度有一嚿。係啊，一嚿一嚿攞出嚟。咁樣包起佢，包好晒先至。終於開好啦！呢度仲有2嚿，而家即食嘅。一鑊多100
17蚊，係啊，抵啊，點會唔抵嘅？可以喎嗯， ，100蚊多啲，幾多？117啊？ 17啦，定14啊？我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啦，咁多。稱下佢幾多先？稱埋先係嘛？梗係稱啦。好。黑啊嘛哥。咁依度已經斤幾啦？都放唔落啦。 3哇！有3斤嘢喎。斤，1500克。 3斤。睇下先。3斤唔止啊。唔止啊。 3斤多啲，啱啱差唔多。係啦。 3斤。 3斤。 3斤肉喎。化州。哦化州嘅特產啊！呢個梗唔係化州特產，呢個泰國。化州特產啊！得唔得？嗯。化州特產喺化州托翻嚟嘅大佬，唉真係艱難啊！好味，真好味。哇！舒打佢仲好味。唔好，我覺得唔好買沙扒灣嗰啲特產，買榴蓮直接喺化州。